友，大家好啊！我係廖安麗 Annie 啊，好開心咧，可以喺呢個機會同你哋講嘢喎。點解咧？係因為我哋每一日係咪即係一瞓醒覺，當你發覺咦原來我仲可以呼吸嘅喎，咦原來我仲有手有腳喎，係咪好應該感恩啊？啱啦，就係第3屆嘅香港感恩日咧，就原來喺呢個11月咧就會舉行嘅咯喎。咁所以咧，我希望咧喺呢度特別呼籲大家，真係唔好理外界發生啲乜嘢嘢都好，最緊要就係你嘅心。只要你嘅心係冇問題嘅話呢，你嘅心係有自信，係有正能量嘅話呢，自然呢你就乜嘢煩惱都可以冇噶啦。所以我哋必須要心懷感恩，咁於是乎呢，我哋就會充滿能量噶啦。希望大家每一日都識得感恩嘅。好，大家一齊嚟支持我哋11月1號嘅香港感恩日啦！